你個樣好膠咯，我想講。我都覺。你睇我波尾咗。你咩啊？呢個波。大家好，我係 NSU 嘅朋友。我係 NSU 嘅我哋今日嚟到，好朋友。我哋今日嚟到迪士尼一環，我哋等陣去玩 Space Mountain，跟住仲有呢個飛鵝山。完全冇機會講嘢咯。我哋而家喺度等緊買飛有個波波係。真係好快，兩個又唔知有個波波波，美美波波。仲有呢度都有個波波。好嘈啊！成日阻住人咯，你係勁搶嘅我嚟講。我咪好肥啊！你係好肥啊！你係好。我哋而家咧多咗個節目就係去諮詢處有冇人借鉸剪，因為佢條裙咧佢個紐未開咯。跟住我哋嘅 Jessica 係啦，我都未試過去迪士尼會去呢個，佢冚到個鏡頭咯。OK，咁我哋咧，我哋陣間剪完裙就可以去玩啦。哇！你頭髮啊！唔係再影啦你，而且係停到影相，而且有個人喺度啊，係啊，我睇緊片啊，柒頭，我停過拍咯。影相好熱啊！唔得。Recording as my life，OK？好啦，我哋而家咧決定就去攞咗 fast pass 先啦，去西山行，跟住佢兩個咧就我哋不如公開佢哋張相。好衰咯你！跟住我哋而家咧就諗住佢兩個去巴斯光年嗰排隊先啦。你一條頭髮咩事？咩啊？你除咗你我唔想要呢個波，我唔想除咗呢個波。我哋而家入到嚟啦，跟住好嘈啊！呢個鄧子峰超嘈咯佢。我哋而家一陣間就會入到去咧，我哋就鬥高分啦。穩盈咧，我喺度啊，喺度啊！哇！我哋而家開始啦，進行哇！佢冇得自己褪過嚟咯，嚇死咯！而家6萬幾分啦，4萬幾分，Yeah，I win！我哋問個職員攞條紙佢嚟彈我哋咯，影到一彈我哋勁開心，跟住有張卡啦，跟住佢話 BS 卡咯，燒咗。係講 BS 卡咩？好型喎呢張其實。玩過。唔識唱咯。世界真細小，小小小，真奇妙妙妙，實在真係細，世界嬌小而妙超。我哋而家顛到一個地步，哇！風扇啊！我哋頭先而家已經去到個地步咧，係咧，我見到職員就有冇貼紙啊？叫職員有冇貼紙啊？我哋咪唔該有。唔該有冇貼紙啊？我話係唔該，我想要貼紙。喂，點解揾嘢都見到揾型嘅咯？係面紅波嘅。我想講佢哋係咁話咧，係咁話咩？呢個你男朋友啊？咩？呢個你啲子孫啊？跟住好嘈啊！你哋，跟住之後咧，我就話呢個唔係叫小小世界，呢個叫我的未來咩？係我的未來世界咯，笑咗。唔係你啊，係佢哋嘅未來世界。OK，我哋好嘈啊！金童玉女，我覺得真係好嘈，係咁話咩？喂，牛扒先啊，牛扒啊！做乜嘢啊？而家咧就嚟到呢個反斗奇兵大本營，哇啱啊個名！跟住我哋而家嚟玩 U 型滑板啦，跟住咧佢勁驚咯，佢樣完全我覺得勁驚。其實我未玩過呢度嘅咯。頭先我哋玩完頭先個 U 型滑板啦，跟住呢個咧佢捉到咧人哋咧，你捉到一齊做，有指甲印咯，佢係捉到指甲印咯，佢係咁樣，佢係咁樣，唔係真係咧嗰個，跟住佢勁熬咯。即係嗰個 U 型嗰個咧，佢上到最高咧，好似90度咁跌落嚟，嚇到瀨屎咁滯。我一路玩一路笑咯。我係嗌咯，因為我笑到好開心，因為上到最高有少少驚咯，跟住之後係我媽咪，我掛住你啊！我哋而家去玩歡樂山咁，等15分鐘好吸引啦，好快啦，跟住我哋就過咗嚟玩先，跟住一陣間 Space Mountain再玩。我哋啊！我哋而家入到嚟 Space Mountain 啦，真係。我想有 pass pass。好似 pass 出面勁多人咯，即係打晒蛇餅咯。跟住我哋而家咧喺度唞緊涼，好涼咯，我就覺得呢度啲冷氣。有咩嘢講啊兩個？我好想玩飛鵝山。佢又係勁熬咯，唔知點解。真係冇嘢喎，呢個係最冇嘢嗰個咯。係啊，即係唔做隻手咯，停唔到咯。我就係覺得我玩完咧，之後有一下咧，我覺得自己係撞落去咯。係，我係笑到傻咗咯嗰下。跟住我哋又係挫咯，係咁挫咯。跟住勁服咯，就係呢張相。我哋而家勁熱啦，跟住入咗嚟涼冷氣，同埋手溫嗰個 Duffy 嗰個頭箍夾頭夾勁得意咯。我先見到好多人戴咧，
跟住就上雲啦。但係呢度好多得 feel。佢個頭啊！呢個叫咩名話 ？Charmaine 啊，我唔識讀佢個名。Charmaine？係啊 ，Shelly Mate 啊叫。我哋應該嗰個要想買嗰個夾咧，應該喺對面啦，但係而家巡遊緊咯。喺咪度啊？睇唔到啊，係冇曬光咯。跟住我哋而家就喺運咗喺呢個美國小鎮大街嘅對面咯。咩嚟㗎呢個？喂，試下戴啊！點戴啊？笠落身嘅話。哦，我知係咁樣着㗎。啊！咁樣着。但係有冇人會真係買咧？呢個 Nemo 咧都係勁 QQ 咯，超得意咯覺得。其實我真係唔中意海底奇兵嘅。跌咗。呢個幾平？哇！你幾時喺度㗎？嚇死我！88蚊咋？88蚊，真係買咯，抵啊！超平你買啊？大落嚟。我係偵探嘅。夠啦。我哋又陪翻佢去睇翻呢件衫，真係長咗少少。好重喎呢個。係咯，我哋不如走啦。着啊，想知道。走，我哋走。我哋出去睇巡遊。公主啊！哇，公主啊！我公主啊！你咪公主病啊，公主！黐線！出面上大嘅關係又翻嚟啦，終於，跟住揾翻佢哋兩個。揾到啦！揾到啦！耶！係咪？我哋掃清咗個 Duffy 嗰個架咯，買唔買啊？係咪買啊？係咪啊？好啦，我哋佢哋兩個買 Shelly May 啦，跟住我哋買呢個嘅 Shelly May 啊 Shelly May 啊！我知你自己讀 Shelly May。我 Shelly May，sorry。你都叫 Duffy 嘅咩？好有趣我哋個頭，我哋四個都係咁樣咯。我而家喺個大宅嘅入口啊，但係未入得去，有風扇咯，好彩呢度。你哋全部個樣已經係熱到唔想做表情嘅樣咯。佢好想俾表情啊！我係成身都係汗咯而家。好啦，我哋入到去再錄啦。開始中國話啦。頭先我哋咧係咁入嚟嘅時候咧，我哋係咁俾人插隊啦。跟住我哋對付嘅方法咧就係4個一字排開。你去迷你莊園嘅時候咧，咪去兩個玩嘅，一個就齋企喺度睇啦，一個就搭車啦。而家係中間位啦。跟住你記住咧，企喺度睇嘅時候咧，你一定要係企喺對門嗰個位咯。咁你就可以即刻可以搶頭位啦。我哋玩完迷你莊園之後，我哋又嚟玩飛龍山谷啦，耶！後面嗰個係除一陣間。跟住今次後面嗰個係香港人，耶！好爽啊啲風，我係覺得啲風好涼咯。係玩飛龍山谷根本就係嚟涼嘅咯，我哋。係舒服坐咯，係啊，頭先我來咗。媽咪啊！點解我會中嚇親嘅？好啦，我哋放棄咗個魚眼鏡，跟住我哋咧啱啱玩咗嗰個咩啊？米奇老鼠嗰個啊，唔係睇嗰個米奇老鼠嗰個唔知乜嘢啦，劇場係 4D 劇場，跟住咧就好無聊咁樣就睇完啦，係我純粹我嚟瞓覺啊、hea 啊、坐啊、涼冷氣咯，冇瞓頭。跟住我哋而家咧就去再挑戰多次魚形滑板啦，跟住我哋已經唔係挑戰，我哋去玩啲魚形滑板，跟住我哋已經唔見咗佢哋兩個咯，去咗邊啊？我哋好似兩個人嚟咁。係啊，我哋而家好似兩個人嚟，我魚眼鏡都放棄咗咯。OK，咁我哋陣間再錄啦。咁好啦，最後都係冇錄片嘅，因為個電話冇電啦。咁希望大家會中意呢個 video 啦。咁我哋下條 video 再見啦，拜拜。